咁阿女，你而家有冇同監護人一齊住㗎？我淨係想幫你講翻你直頭先，我就講啦。你唔好煩啦，唔使理你啊，翻大陸啦。我同佢媽媽咧分開咗，我都係啱啱先知佢阿哥坐緊監。唔係你阿哥累到人炒車，我係使咁。係你哋屈佢咋？其實你點解要突然之間翻嚟阻住晒啫？你唔翻嚟嗰時，我一個人都過得好好噶喎。我哋需要你嗰陣時，你就唔好走咗去啦。